去由街邊唱歌，去到今時今日可以喺個台上面。咁所以我今次喺呢個演唱會最尾一刻，我好想同佢一齊分享呢個舞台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兩個都好純粹，即係我哋兩個都係一個好鍾意唱歌嘅人啦。跟住其實冇咗音樂真係未必知道自己會點。係啊，佢寫歌嘅數量真係超級多，亦都好好聽啦，係咪？本身咧，我收到 order 叫我冇講嘢嘅，我真係講幾句嘅原因。睇你講幾句啫，真係唔好阻大家返屋企時間啊！咁首先啦，作為一個朋友啦，我覺得可以見證到你呢幾年，可以行到好多唔同嘅路啦，我覺得係作為朋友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作為一個幫你寫歌嘅一個朋友，我覺得啲歌交喺手上咧，哇，好放心。咁啊，更加作為一個兄弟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兩場好重要嘅個人 show 我都喺你後邊撐住你咧，我覺得係好窩心嘅，所以俾掌聲啦！真係好好啊，其實佢係一個唱作歌手嚟㗎，跟住之後佢喺後面幫我做全部和音喎，彈吉他喎。跟住之後仲要每次開 show 之前都話阿張唔使緊張，跟住雖然我冇緊張啦，係啊，跟住但係佢唔使緊張，每次衝到嚟，跟住之後見到佢咧就唔知點解個人就會，你知唔知我入到去，佢都同你講話唔好咁緊張嘅時候，佢話：哇你入嚟咧，佢係今日咁耐以嚟第一次笑咯。